自發去做噶嘛。燈位轉左入去，3轉2唔係咁早㗎，係2、3個巴士位㗎。首先你要保持正個中間對直晒先，使到隻手得閒去傳波。啱啊！你頭先嗰個唔使一波㗎，你只係停車啊嘛。就快轉6㗎咯喎。點解有時我叫你一波咧？就係如果你埋到去就嚟又要再慢翻行駛咁先一波嘛。頭先嗰個唔使㗎，你停車得㗎啦。好。望鏡開車。就要快翻啲，適當嘅車速抵達佢。呢個彎係急嘅，唔可以咁早扭軚㗎。你隔離條線都有個起彎點㗎，唔好搏命。去右邊啦，我哋翻去。喂喂喂喂，係邊位？哦係李生係出右邊啦哦都得嘅，講到嘅可以哦咁唔緊要啦，就大家樂啦咁樣。方便啊！係咪砵蘭街嗰間啊？喺太子道轉入砵蘭街。係啦，即係砵蘭街啊嘛，砵蘭街恒生銀行嗰邊啊嘛，好似係嘛？係啊，喺地下嚟噶嘛，嗰間大家樂係知道啊，知道，好啊，9點3啊，好，聽日見嚇，好，唔該。你嗰日你有行埋去噶嘛？嗰日即係繼續落去噶嘛？呢條線。三線。係啊。有啊。可以起動，可以褪少少咯，鬆手即係落車啊嘛。踩低幾粒字啊？踩低翻，踩低係，再停，兩下啦。